財按鈕。好嘢，滿女啊！聽住啊，今次咁好機會都生緊出局，我唔會放過你噶。我知道啦。開球！擊球手出局換邊。個大雄啊！出局，比賽結束。輸得好慘啊！18分啊，俾人哋攞咗18分啊！到底你哋點打波噶？我對你哋真係好失望啊！尤其你啊，大雄，我哋俾人攞咗18分，其中15分係你失噶。仲有啊，我哋嘅分數，如果唔係你犯錯嘅話，我哋至少可以攞到5分添啊！總共係20分啊，淨係你嚟到我哋冇咗20分。唔係啊嘛？罰你跑球場20個圈。胖虎，你放過我啦！我已經攰到行唔喐噶啦，而且你投嘅球都一樣俾人打中啦。你講咩話，大雄？你肯跑嘅話，我就令你肯跑為止。好啊！你個大雄咪走啊！呢個胖虎啊，成日都係咁，睇嚟大雄都有排捱咯。好唔公平啊！點解淨係得我次次都俾人蝦啊？冇辦法啦，邊個叫你打波咁水皮喎？求你希望，你哋都係咁講嘅。好啦，練習多啲，以後就唔使俾人罰跑啦，去練習啦。制啊！講到底都係因為有胖虎呢個人啊，冇咗呢個人就好啦。如果世界上冇咗胖虎嘅，咁我就唔使成日俾人蝦啦。又係喎，如果可以令胖虎搬去第二度嘅，你真係咁樣諗啊，大雄？係咁，試下用佢啦。獨裁按鈕。獨裁按鈕係咩嚟㗎？呢樣嘢係為未來世界嘅獨裁者而整嘅法寶嚟㗎。獨裁者？其實所謂嘅獨裁者呢，就要成個世界受到佢嘅支配，所有人都要聽佢嘅話。未來世界嘅獨裁者只要撳呢個按鈕一下，就可以消滅反對者，所有唔順佢意嘅人都會即刻消失㗎啦。你話消失啊，即係會點啊？梗係令佢永遠唔存在啦，連影都冇埋啊！連影都冇埋添啊！哎呀！隻烏蠅唔見咗嘅，係咪好簡單呢？咁就可以消滅你唔中意嘅人，創造一個啱晒你自己心水嘅世界㗎啦！但係將啲人就咁消滅嘅話，好似好得人驚喎。我諗我都係要慢慢諗清楚，睇下應唔應該用。係咁好啦，你自己慢慢諗下啦。雖然胖虎真係好霸道，好乞人憎啊，但係咁就消滅咗佢嘅，似乎嚴重咗啲喎。佢份人都有啲優點嘅。佢有優點咩？佢份人又惡又粗魯又孤寒。大雄同學，頭先跑跑下，居然俾你走甩咗喎！乜你仲記住㗎？仲有10個圈，你快啲認真咁跑埋佢啊！你放過我啦！大雄，你咪走啊！放過我！冇得傾，唔使自縮沙，你唔跑埋佢，我唔會放過你㗎！你走投無路啦，認命吧啦！
佢真係消失咗啊！而家應該點算好呢？胖虎真係消失咗。你做乜嘢啊，大雄？點解面都青埋㗎？我消滅咗胖虎，而家佢已經唔存在啦。你話胖虎邊個嚟㗎？我話胖虎喎，即係江田武啊！咧咪係嗰個大份，成日哈哈霸霸唱歌走音嗰個咧？你講嘅邊個？你唔識胖虎？真嘅？唔識喎。老師，你話江田同學啊？係啊。我教緊嗰一班啊，冇個姓江田嘅學生噶噃。我講緊胖虎喎。從來都冇個咁嘅學生啊！但係你到底講乜嘢啊，大雄？大雄你都聽到啦。唔係啊？你話冇？係啊，我講緊江田武。冇呢個人喎，我哋屋企都冇呢個細路啊！我哋只係得一個女啫嘛。胖虎係咩人嚟啊？咪即係江田武嚟咯。你識唔識啊？我唔識呢個人噶。你話江田武？係啊，江田武啊，胖虎咧，從來冇聽過呢個人喎。點解會咁嘅？點解會冇人識得胖虎都有嘅？大雄，大雄啊！咩事啊？你冇嘢啊嘛，大雄？我冇嘢啊。你一定係好攰噶啦，翻屋企好好沖個涼，然後就瞓翻一覺啊！係啦，試下用呢啲嘢浸浴啊！係咩嚟噶？係香薰油嚟噶，會發出香味，浸暖翻個身，咁個人就冇咁攰噶啦。多謝你啊！係咁，你好好休息下啦，聽日見啦。我哋聽日見啦。咁怪嘅，似乎我消滅咗佢，會令到其他人完全唔知佢存在過喎。大雄，你呢個大雄啊，打得咁渣，今次比賽輸啊，完全都係因為你啊！冇咗胖虎嘅世界，變咗由小夫做領隊，最後搞到對手贏20分，其中18分係你輸嘅。仲有啊，如果唔係你犯錯，我哋可以攞多7分嘅。點會又係咁嘅？你喺度吟吟沉沉講咩啊？哎呀，呢個大雄我要罰你喺球場跑20隊。你只係同胖虎一樣，你咪細知走得甩咧。冇啊！小夫你消失啦！小夫，喂，小夫啊！我又試撳咗佢啦，點算好啊？根本唔係我嘅錯啊！唔關我事噶。我唔可以再用佢噶啦，都係要快啲俾翻哆啦 A 夢啊！大雄啊！大雄，係你哋啊！大雄啊！今日場波之所以會輸，都係因為你咋？你好冇用啊！要罰你跑20個圈，快啲開始跑，快啲啊！快啲跑啊！大雄，你哋唔好逼我啊！再逼我嘅就消滅你哋！點解個個都要咁樣逼我啊？大雄，有功課唔做，淨係掛住玩，好心你啊生下性，俾心機讀書啦！你再係咁落去，永遠都冇出息噶！有冇聽我講啊？媽媽，唔該你唔好再激嬲我啦！想我幫你變翻消失嘅人出嚟啊？唔該你啊，哆啦 A 夢，我唔係有心要消滅佢哋噶。唔係話幫就幫到噶噃。你有辦法嘅，唔該幫下我啊！邊有可能喎？你估而家玩緊魔術咩？而且當初又係大雄你自己話要消滅哈哈爸爸嘅胖虎嘅。咁又係。總之我冇辦法幫到你噶啦，你咪忘記咗呢2個人咯。
我點可能忘記佢哋喎？呢一個罪啊，真係非常之得人驚，一嬲起上嚟就好自然咁會撳佢噶啦。帶住佢喺身邊，即係遲早都會精神崩潰。唉，點解你哋係都要淨係針對我喎？你有功課唔做，淨係一味掛住玩啊！都係俾你累啫，快啲跑20個圈。真係冇用啊，因為你我哋先會輸啫。都係你唔好啊！都係你唔好啊！夠啦夠啦，你哋唔好再講啦，我真係唔想再撳公仔啊！大雄啊，你唔好唔記得你自己要求噶，一切後果由你自己負責翻啊！連哆啦 A 夢都係咁，咁都唔識要罰企啊！大雄你真係好過分，大雄你唔好啊！大雄你好過分啊！做咩喎？有啲咩都賴晒我話我唔好，一個二個都係咁嘅。你哋都同我消失！點解會整得咁交關？媽媽，哆啦 A 夢，佢哋去晒邊呢？咁樣嘅，唔見人嘅。係啦，過去空地度實揾到佢哋嘅，冇錯啊，實會揾到佢哋嘅。靜香啊，喂，靜香，唔係啊，靜香都消失咗。靜香啊，喺度繼續影下我啦。有冇人啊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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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請問有冇人睇到啊？冇人嘅，真係一個人都冇嘅，點算啊？今次真係搞出事啦！世界上所有人都消失晒啊！世界上所有人都消失晒。咁仲係男子漢嚟咩？你個嘢俾大雄啊！唔做都做咗咯，後悔都冇用噶啦。掉轉頭諗咪得咯。而家冇晒人，以後就唔會再有人走嚟蝦我同埋笑我啦，亦都唔使再俾媽媽同老師我啊。冇錯啦，以後我去邊度做啲咩都由我自己話晒事。呢個世界已經係完全屬於我嘅啦。我就係獨裁者，萬歲！好啦，等我食翻啲好嘢，補充下體力先啦。我飽到上心口啦，一個人邊度食到咁多嘢喎？嘿，食飽去玩啊！呢款遙控車我一直都想買嚟玩嘅。好有型啊！而家我想玩咩玩具都得，真係太好啦！由呢一刻起，世界上所有玩具都係屬於我嘅啦。哇！唔係啊嘛，咁容易就反車嘅？係啦，哆啦 A 夢啊！其實我起碼都應該留翻哆啦 A 夢喺度陪我啊嘛。啊！原來所有電視台都冇節目播啦，咁就梗係啦。雖然而家可以任我做咩都得，
但係我又冇咩係特別想做嘅喎。係啦，想點玩都得，唔使再慢慢咁排隊啦。係我嘅，所有嘢都係我嘅。想搵間着咗燈嘅屋都冇，而家呢個世界已經冇其他人喺度啦。開晒屋入邊啲燈瞓覺就冇咁驚啦。好痛啊！突然咁樣停電，應該打邊個電話搵師傅過嚟修理啦。係喎，打嚟都冇用啦，世界上都冇其他人啦。大雄，快啲做功課啊！大雄，你唔好再犯錯啊！喂，大雄，你咁衰皮噶？跑頭場20個圈，快啲跑啊！你一定係好攰噶啦。試下用呢啲嘢浸浴啊！係喎，我都好攰啦。真係好似靜香講嘅咁，呢陣味好好聞啊，成個人舒服晒。咁樣嘅，我做咩啊？只係發惡夢嘅啫，一定係咁啊！只要我一瞓醒，一定可以見翻靜香㗎。靜香，有冇人啊？唔該出嚟啦，咩人都好，唔該出嚟啦，老虎都冇所謂，總之出嚟啦！呢個世界得返我一個，我冇辦法生存㗎。睇嚟你終於都明白啦，大雄。係，我明白啦。世界上唔會人人都令你滿意嘅，如果你唔中意就要人哋消失，到最後就得返你自己一個㗎咋。你講得好啱，我咁諗係錯㗎。睇嚟你真係識得反省啦喎。哆啦 A 夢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匿埋咗咋。哆啦 A 夢，我掛住你啊！我知道其實係我
記得消滅埋。算數啦，只要你明就得噶啦。話你知啊，呢一個獨裁按鈕其實唔係真係整俾獨裁者用噶，佢係用嚟教訓未來世界嘅獨裁者噶咋。哦，原來係咁嘅。係啦，我已經知錯噶啦，快啲變翻佢哋出嚟啦。嗯，咁開始啦。好嘢！哎呀，呢個大雄啊，有事食到天一半地一半啦，快啲同我執翻好佢啊！媽媽又好似平時咁鬧我啦。係啊，要嗱嗱聲執好佢啦。嘿，嚟啦，我一定接到嘅。大雄啊，你咁唔掂噶，要睇咗個波點嚟啊嘛。再嚟多次啊！係我媽咪買俾我俾嘅。我玩先啊！哎呀，輸波王大雄喺度練波喎。下次比賽再犯錯嘅話，我唔放過你噶。胖虎就係咁惡嘅，多謝你啊，胖虎。呢個大雄啊，究竟做乜嘢啊？佢係咪有咩唔妥喎？原來真係有人餓我，都係種樂趣嚟嘅。